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探討一下 Flash Fill 嘅。咁 Flash Fill 咧，其實喺 Excel 2013已經推出咗嘅啦。經過6年，係多過6年嘅光景啊，好多人都唔知道 Flash Fill 嘅存在嘅，更加唔會知道佢究竟有啲咩神奇嘅功用，點樣可以令到你工作上邊更加有效率。所以咧，我希望可以經過今日呢個短片之後咧，大家就清楚知道 Flash Fill 可以點樣用嘅。咁首先 Flash Fill 喺邊呢？如果你係用緊 Excel 2013以後嘅版本呢，你去到 Home Tab 呢度，去到右手邊 Fill 下低，你就會見到 Flash Fill 噶啦。依家我哋見到一啲 description 係關於 Flash Fill 嘅，好多時呢，我哋睇到啲 description 呢，隻英文字我都識睇，但係好神奇地串埋一齊就唔係好明佢做啲咩嘅。咁所以呢，最好嘅方法就係我哋透過啲實際例子去話俾你知 Flash Fill 點樣做。咁我哋依家即刻就去睇下啦。第一個 example 咧就係一個比較典型啲嘅，咁我有一個 first name 跟住一個 last name， 當中佢哋嘅分隔符係一個逗點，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好清晰好 simple 嘅 pattern， 所以咧我哋可以好快咁做到噶啦。首先俾兩個 example 佢 ，Excel 已經 detect 到我想做啲咩，即刻俾到個答案我。同樣地喺個 last name 呢一行，我可以重複以上嘅動作，哇，簡單到你唔信。第二個 example 一樣嘅，只不過個分隔符號逗點冇咗。取而代之咧係一個大街啊，咁但係 Excel 嘅 Flash Fill 咧，佢係同樣地可以 detect 到呢個 pattern， 亦都順利地俾到答案我。第三個典型嘅 CSV 例子，我想攞第三個 value 出嚟，我只需要俾第一個 example，Ctrl E， 同樣地做到，冇難度。跟住呢個例子我想將個 first name、last name 調翻轉，變成 last name、first name， 咁又點呢？俾第一個 example 去，然之後 enter Ctrl E 又做到啦，真係好勁嘅 Flash Fill， 唔係講笑。依家我想將一個逗點變做一個空白位，咁其實我只需要俾一個 example 去 Ctrl E 又做完啦。下一個例子，我想加翻一個 initial 喺中間，咁其實我就唔要逗號，出嚟個結果呢就係 James J.S. Smith 咁樣嘅。咁當然啦，我俾翻第一個 example 去。由於我哋個 pattern 太清晰啦，其實真係完全冇難度噶，眨下眼就做咗噶啦。下一個例子，我哋除咗可以咁樣做之外，我哋可以將佢變晒細街嘅。睇到啦，好簡單。變得細街，當然可以將佢變晒大街啦。只要我俾一個 example 去。James 全部大街 ，Smith 都係 Ctrl E， 眨下眼就做到噶啦。咁我可唔可以淨係一個細街一個大街，或者唔變呢？呢個例子我就 first name 保持佢不變嘅，但係 last name 我全部都要大街。只要我俾到個 example 佢就做到噶啦，就係咁簡單。跟住呢個例子呢，就複雜少少嘅，我想攞個 initial 出嚟，咁又得唔得呢？咁我首先又俾一個 example 去 JS。Ctrl E， 完全冇難度。下一步我想將呢個 initial 擺喺頭，用一個括號嘅形式。咁當然啦，我又俾一個 example 去 Ctrl E， 嘣，眨下眼就做完，簡單到唔信。跟住呢個例子呢，複雜少少嘅，好似，但係其實唔係嘅。我哋只不過將頭先中間個 step skip 咗，我直接俾一個 example 去括號 JS James 逗號 Smith。同樣地，佢亦都估到我想做啲咩，俾翻個完美答案我。跟住我哋試下同一樣嘢，今次只不過我係擺喺後邊啫。我相信你都估到個結果係點嘅啦，做到冇問題，完全冇難度。好啦，下一個例子呢就會複雜少少嘅，因為呢我哋想做啲咩呢？我想將 first name 同 last name 調位，然之後呢想將個 initial 擺喺後邊喎。咁我又俾一個 example 去睇下做唔做到咯。Smith 跟住呢就打個 James， 跟住括號 JS Ctrl E， 咦得，但係又啱唔晒。佢可以將 first name 同 last name 調位，但係最尾個位呢，佢就永遠都係 JS， 因為佢以為我想全部加個 JS。我唔係噶，我話翻俾你知，我想要個 initial， 我俾一個真正嘅 example 佢。佢已經知道我係想做啲咩，然之後俾翻個正確答案我。
跟住落嚟就係一個比較複雜少少嘅情況。呢個情況底下，我哋都係想攞一組數字出嚟，但係個數字可能喺一個 currency 前或者 currency 之後，咁係一個比較複雜嘅情況嚟嘅。咁我哋試一試睇下出嚟嘅結果係點。有兩組數字係出唔到我哋理想嘅答案嘅，唔緊要，只要我哋教翻 Excel， 我都係想要個數字嘅，咚一聲咁就做到啦。同頭先嘅情況差唔多，但係我哋今次呢個情況更加複雜嘅。我都係想攞咗數字出嚟，但係數字可能喺前邊，可能喺後邊。更加複雜嘅就係中間呢，有一啲數字，我係有一個 thousand separator， 即係有個逗點啊喺中間嘅喎。咁呢一個情況真係頗為複雜，因為有好多唔同 pattern 嘅。我哋依家就試下個結果會係點樣啦。先入一個數字 Ctrl E， 哇，好明顯係有好多都唔啱嘅。呢度出咗0會唔啱啦，呢一組數字都係唔啱嘅。呢啲我哋睇到全部都唔啱嘅。咁我哋會做嘅嘢係點呢？其實我哋就要逐一話俾 Excel 知我哋想出嚟嘅理想答案係點樣。首先解決咗呢個問題先。呢度我哋係應該要出數字9020嘅，一撳，咦，第一步佢可以幫我哋解決咗呢個數字前後嘅問題啦。但係第二步呢，我哋要解決呢，就要話俾 Excel 知呢啲 comma 其實只係一個分隔符號，我想要嘅係一組數字，佢哋只不過代表一個 thousand separator 嘅啫。再撳落去，咦 OK 喎，好似，但係其他好多都係空白，出唔到。點解呢？因為呢個 currency 有啲有空格，有啲冇空格。咁我哋要再話俾佢知其實呢啲我都係想要個 value 嘅啫，就係咁樣。哇，多兩個步驟底下，咁我哋呢就已經可以出晒我哋你想要嘅答案啦。神奇呢！好啦，最後提一提大家，呢個 flash fill 呢個動作呢，我哋一定要呢喺正呢個 table 或者你個 data 隔離度做嘅。如果你隔咗一個 column 呢，係做唔到你想要做嘅嘢嘅。咁我哋依家呢，將呢一個呢擺翻個 column B，啱啱喺個 data 嘅隔離再做多次，咁就冇問題噶啦。